最大個得咗都係即係我有個經驗可以完成過。咁希望下次如果我有個機會可以參加即係 National Winter Games 或者亞冬奧，咁希望因為我已經有呢個經驗，希望下次都係即係我比賽嗰時唔會咁擔心，唔會咁緊張，會要有多啲信心咯。咁有冇啲位係都覺得遺憾或者係想再做好啲嘅咧？最大係希望可以完成呢個即係會轉比賽，冇攞到個成績，因為 DNF 咗。但係今日真係勁難咯，可能我即係成個 career 最難個比賽。上日贏金牌嗰個都係 DNF 咗，所以今日真係超級難咯。係啊，即係我都係少少 sad 攞唔到個好啲嘅成績。咁你覺得成個冬奧嘅 trip 俾自己幾多分咧？10分滿分？幾多分？我諗7分。因為我覺得我畫得 OK， 即係唔係我最好個表演，但係即係好開心可以攞到個成績返去香港。我亦都係即係想幫下香港啲冬天運動攞返多啲 exposure， 咁希望今次可以攞到個成績喺大會轉，可以即係攞返多啲 exposure。即係上次北京我啲即係阿爸阿媽唔可以睇我滑雪比賽，今次可以見到個即係比賽同埋完成，希望佢哋係少少 proud 咯。祝大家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！